大家好啊，咁就聽日啦，谷草賽事4+3咧，咁就咁啱睇中兩隻馬都係同一個馬房啦，咁就所以講講嗰兩隻馬啦，咁就先講第二場嘅，咁就2號馬輕功猛男。咁輕功猛男咧，呢隻馬其實點解會睇好佢呢？咁其實最主要就係佢其實近3場佢跑嘅谷草1200咧，都係喺3班度跑嘅嗰陣時候。咁其實咧，如果你睇翻咧，嗰3場嗰啲對手咧，雖然佢輸咧，其實就都唔係話好遠。其實你講緊可能3個馬位，最差4個馬位，咁啊近嗰啲係1個馬位。咁其實馬位就唔算話特別多。咁但係咧，其實可以睇翻佢個對手咧都唔錯嘅。咁我可能攞其中一場啦，3月25號553場啦。咁咧553場其實就係最近嗰場跑谷草嘅。咁其實咧，嗰場裡面咧，頭馬就好接拍啦，咁啊當鋭啦，咁粵港之區啦，粵港之區其實都係一隻好馬嚟啦，咁佢之前贏嗰次都贏幾個馬位贏啦嗰啲嚟啦，咁福星小子又連贏幾場啦，跟住宜昌光輝又新勝班上嚟啦，咁飛馬座亦都係識贏啦，咁其實即係話跑佢前面嗰堆馬咧，其實都已經係證明我自己今季裡面季內有好表現㗎啦。咁而我其實更加另外一樣嘢睇咧，就係其實同佢跑近嘅另一隻馬咧，喺佢即係後面都係大家都係輸3個馬位咧。就算嗰隻加州本事咧，其實咧喺今年都已經係4班贏咗2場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咁樣嘅情況下咧，其實又睇翻輕功猛男嗰個水準唔差嘅，輸俾嗰啲對手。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咧。可以睇翻啲片咧，如果有興趣。咁其實佢好多時候嗰個餘勢咧係唔錯嘅。咁你可以留意翻，譬如其實佢個檔位都唔係話特別好嘅，有時候8、9檔。佢之前佢近嗰2場跑谷草，其實當你跑8、9檔，其實佢有啲餘勢，然後輸又輸唔遠咧，其實都即係證明佢喺3班都有一定嘅水準啦，即係真性唔咁講啦，但係佢都能夠同3班嗰啲馬嘅主馬群係跑得接近啦，咁樣咁相對之下，然後我就睇翻咁第二場啦，咁其實有冇啲咩馬係即係表現好好咁可能最咁當然佢呢組馬都有2隻馬係新勝嘅，咁環球英雄啦，連贏2場啦，但係又變成咗12檔啦，咁你短途12檔咁贏咗2場加咗磅係有擴傷嘅。咁另外一隻識贏嘅馬啦，近期就係隻聶寶勤啦，咁聶寶勤就基本上都5班搞咗好耐，搞到季尾排個1檔先識贏，我就未必會覺得隻馬係進步或者開竅咯。咁相對地就係如果我覺得新勝嘅馬都唔係咁話俾我知個實力咁超卓嘅，可能只係可能今場形勢又唔夾，本身有啲實力又唔高嘅，咁我會有啲抗傷啦。咁再加上而家其實熱門嗰隻就係落班嘅美麗邂逅，咁其實都排過9檔外檔，我又唔係真係咁睇好，係啦。咁相對地反而姚本輝呢隻馬其實5歲啦，仲有空間啦，咁同埋其實都係呢個路程搏殺㗎啦。咁聽日又仲要4+3，咁佢排個即係4檔啦，唔算話最耐嘅檔，但係都應該會攞到個位啦。咁所以即係啲對手又唔係好強嘅情況下，然後佢其實喺3班跑到嗰啲質素嘅話，我覺得佢呢場嚟講，佢算係一隻即係有強組賽績嘅馬啦。咁可以大家留意一下啦。呢隻咁係第一隻啦。咁第二隻我想講嘅就係時間寶啦。時間寶咧應該就第6場係啦，第6場咁就第6場啦。時間寶係啦。咁其實咧呢場咧
時間寶咧，佢我留意佢嘅原因最主要就係佢對上嗰兩場其實佢都係跑第二啦。咁主要我其實覺得就係佢譬如509嗰場佢輸俾嗰隻叫知道穩勝啦。咁知道穩勝其實都贏到上去啦，而家咁佢嘅對手明顯係超班啦。咁我覺得輸俾一隻超班嘅對手又唔係咁過分啦，係啊。咁另一場啦，又係跑第二啦，咁就泛泛有餘啦。其實泛泛有餘咧，係今季咧已經喺呢個路程贏咗即係已經贏咗3場嘅啦。咁所以其實即係佢佢輸嗰兩隻馬都係喺4班係識贏，而且穩定地有交出頭馬㗎嘛。咁其實佢每一次都唔係輸好多嘅時候咧，咁今場其實佢呢刻咧就8倍啦。其實我相信如果佢唔係排個外檔咧，同埋金城光跑咧，佢冇可能係呢個賠率嘅。咁而家佢有8.5倍咧，其實我相信佢聽日都會熱嘅，即係相對地熱翻啲啦，應該未必會咁難。咁佢最大嘅隱憂當然係排11檔啦，但係其實如果睇翻速勢圖嘅話咧，或者其實唔睇速勢圖，你大概都估到，你見到呢場馬其實冇乜真係放頭前領嘅馬咯，反而同佢過去之前嗰啲場次有啲唔同啊。反而佢之前咧，佢跑譬如佢跑509咁樣咧，其實嗰場馬佢同知道穩勝係兩隻大家自己放頭咧，有少少即係有少少費力啦，唔係得佢一隻放頭馬，佢嘥咗啲力。咁但係佢都唔係輸得遠啦。咁譬如另一場其實一樣咯，都係佢同首度再來兩隻馬放頭，即係又係耗費咗氣力。而相對呢場其實我中意佢嘅就係因為其實應該冇馬再同佢喺前面度喺放頭度跑而燒咗佢啲體力，因為其實就咁望翻呢度堆馬，即係你話我會唔會突然間有一隻馬上嚟同佢燒？我唔肯定，但係觀乎即係佢哋過呢一堆馬而家嘅過去記錄咧，佢哋都冇放頭嘅記錄嘅，係啦。咁即係話呢一場其實咧，雖然話11檔，但係咧可能時間寶就都仲係唯一一隻放頭。咁如果過去嗰兩場，我覺得佢都係因為因為兩隻馬拍住放頭而有少少費力咗而輸過第二嘅話，咁佢今場如果冇馬干擾佢嘅話，佢自己領放嘅話咧，我反而覺得個11檔未必係問題嘅，係啦。咁相對地，我覺得而家佢仲要因為呢個檔呢個騎師有一個咁樣嘅賠率，其實都幾值博咯。咁就主要就呢兩場啦，因為我覺得同埋呢另外一樣嘢，呢兩場嘅對手都唔強嘅，係啊。咁有新勝馬嘅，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啦，盈月又好，香港城區又好，都排外檔啦。同埋其實佢哋贏馬加分唔係好多啫，即係贏馬加分唔多咧，有陣時候榜嘅影響係少咗，但係都側面反映咗一樣嘢，就係其實佢贏嗰個賽事嘅水準唔係咁高咯。相對地，反而時間寶其實佢一路跑第二啦，但係其實佢一路都有分加咯，係啊，都會加1分啊，或者其實佢係真係由2月開始嗰個評分嗰個 trend 都係上升緊咯，即係已經。即係我亦都覺得姚本輝係真係摸索到隻馬啊，已經係呢個路程，呢個跑法就係最理想嘅跑法。咁呢啲馬咧，其實係應該一路有得上升咯，係啊，而且佢個磅亦都好輕，喺季尾都好着數。咁所以呢隻都係我自己嘅一隻重心啦。咁就睇下聽日幫唔幫大家啦。咁我自己心水兩隻馬都係姚本輝啦。咁就係咁多啦。